今日嚟在 Woolworths 揸飛機，我哋而家喺唔知北都東機場啊，我哋反正飛機場一個到一個，應該距離都好近嘅。有一個新手教學，教大家玩上下左右啦。然後呢，想反推嘅時候呢，要撳兩下呢個，要撳兩下可以出到反推，但係一定要喺地面或者接近地面嘅時候先用得到。你要明，你要知道呢個 game 入邊嘅反推係唔可以令到你架飛機唔滑，只能夠剎停你架飛機，所以向來只能夠撳呢個。Yeah. 出發。就係影嚟。各位乘客，我哋正在滑行到跑道。大家旅途愉快。危險動作。Damn, man.
點之間直線最近。到時我哋會畫到去停機坪之後落乘客，就係呢度。差唔多可以轉。各位乘客，我哋已經登上咗跑道，我哋即將起飛。Butter 輕輕掂嘅。
切斷你個 filter。咁一陣我哋差唔多降落啦。我相信你應該都冇安全帶睇球。冇記錯，佢淨係得兩條跑道嘅啫。我見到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我相信大家咁Retard.我哋降落成功啦，各位。停咗嘅，吊命！
各位，佢唔俾我練啊，睇唔出俾我出咗街。OK，算，再見。